朋友，你有冇諗過你最愛係邊個？即係最愛是誰咧？俾5秒你諗下，老婆、老公、男朋友定係女朋友？其實通通都唔係。其實你真正最愛嘅係手機。平時你哋會食埋一齊啦，住埋一齊啦，朝早瞓醒咧，第一眼就係佢。夜晚瞓覺前最後一眼都係佢。嗱，佢會叫你起身啦，佢又會叫你返工啦，佢又會氹你瞓覺啦。你所有個秘密咧，佢都知啊。嗱，佢所有個秘密咧，你又知喎。嗱，如果去廁所發現冇帶手機咧，我哋咧寧願咧重新抽翻起條褲去攞嘅，都唔願意屙咗先嘅。嗱，所以話咧，一機在手就天長地久，機唔喺手，靈魂都飛走。